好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。今次咧就唔係講呢個滑板啦，又唔係講呢個整道具啦。其實咧就我唔應該拍呢啲片嘅，但係喺呢個即係人心不穩嘅時代啦，即係見到市面上咧有好多人咧好驚恐啦，所以就即係都用一個即係叫做讀過下書嘅中老身份咧，就同大家分享啲嘢嘅。都睇到嗰個 title 都知啊 ，Fear Management 即係點樣去管理自己嘅恐懼啊。而家我哋咧香港市面上咧有好多恐懼嘅恐懼呢個病毒啦，有啲人就恐懼打針啦，恐懼冇咗份工啦，恐懼飲唔到茶啦，恐懼買唔到餸啦，仲有恐懼呢個見唔到孫仔啊，好紅嘅孫仔啊係嗰啲人。我哋所講恐懼啊，恐懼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因為我知我啲讀者咧都唔係話好有耐性，所以我長話短説。恐懼咧係人嘅一種本能情緒嚟嘅。通常恐懼係恐懼啲咩啊？就係恐懼有呢個損失啊！我哋恐懼嘅損失咧，咁包括即係最原始最本能嘅就係即係恐懼係冇咗條命嘅 loss of life 啦。另一樣嘢啦，即係如果你唔識得恐懼嘅話咧，你好容易冇咗條命嘅。呢個識得恐懼嘅就會可以繁衍到留到落嚟，繼續生存。呢個好簡單啦。第二樣咧就係loss of security 啦，即係譬如我見到即係有啲欄杆俾野獸整爛咗，即係我會foresee到既然佢整得爛啲欄杆，下次就會直接侵襲我或者侵襲我啲家畜，咁我會有損失㗎啦。又或者我見到農作物失收，我都foresee到咁我嚟緊會捱肚餓啦。呢個security 咧，亦都係我哋 fear 嘅來源，就係好大嘅主要原因嘅。現代人就比較複雜啦。通常我哋 fear of loss 咧，就我哋比古人咧就再 project 得遠啲嘅。sense of security 即係我覺得安全，或者係我平時做開嗰個 way of life 咧。如果當有啲嘢 threaten 到佢嘅時候咧，我哋嗰個 fear 咧就會開始 kick in 㗎啦，即係各種咩腎上腺素泵晒出嚟啊，心跳加速啊，出汗啊嗰啲都會出現㗎啦。好啦，即係嗰個主題係 fear management 啊嘛。到底即係我fear 有咩唔好處？有咩好處就係你個人壓力好多啦，比較容易去應對啦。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當你嗰個腦筋俾呢個腎上腺泵晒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所有嘅嘢都會俾呢個情緒去咗度。當你喺恐懼嘅時候咧，quick action 咧係比較重要嘅，但係咧就唔會諗好多後果啊、長遠啊，或者 big picture 嘅嘢，你根本係諗唔到㗎啦。喺我哋呢啲而家咁複雜嘅現代社會咧，你做人唔可以話唔顧個 big picture 㗎。所以啦，喺面對恐懼嘅時候，你應該點做咧？我哋通常咧有幾樣工具咧，就可以幫你去管理自己嘅恐懼嘅。即係首先啦，你要確定自己係啊，我有嘢係驚緊你驚嘅係乜嘢？你自己要清楚自己啦，係啦。嗰個 threat 係實際唔實際或者長遠唔長遠嘅，而係你本身嗰個人產生恐懼背後係驚啲乜嘢咧？驚冇咗啲乜嘢咧？呢個咧就好緊要嘅。首先你要自己揾到自己驚乜嘢先啦。然之後啦，其實需要做嘅咧就係一個 reality check，即係話我哋即係19年嗰時啲人好成日講FC fact check。你要睇下嗰個你所恐懼嘅嘢係真唔係真，因為而家嘅媒體咧好多時都會得返一種聲音嘅。你可能要用一啲
間接啲嘅方法嚟到睇下，報紙電視上面咁樣講，咁係唔係真嘅咧？尤其是我哋呢個年代啦，報紙同埋電視上面嘅嘢講嘅都未必係真，亦都未必係事實嘅全部。咁當大家接受咗只係一邊嘅信息嘅時候咧，咁大家自然會做一個錯誤嘅判斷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要睇多幾個 source， 睇多唔同嘅 source， 就睇晒正反兩邊咧，你先至去再做一個判斷，即係嗰樣嘢係真唔係真啊，或者值唔值得驚恐咧？咁另一個方法就係幫自己尋求另一個alternatives， 即係好簡單嘅。咁好似呢幾日喂，街市冇菜賣喎，啲菜好貴啊，或者冇菜賣喎。咁即係我落街市我見到咧糖菜咧就俾人掃晒嘅，但係西菜咧係仲有嘅喎。即係話我唔食糖菜，我可唔可以食西菜咧？又或者我唔食菜，我可唔可以用生果代替咧？咁如果生果都冇嘅話，咁你要諗翻嗰個本質啊！我需要嘅係粗纖維，咁我食麥皮得唔得咧？咁麥皮都可能可以代替呢個生果喎，短時間啊，選擇咯。我哋即係除咗我哋習慣嗰樣嘢之外，我哋其實仲有冇第二個選擇咧？其實自己係需要去explore 啊呢啲 alternatives 嘅。咁講到尾啦，就係你對自己嗰個了解有幾多啦？你首先你要清楚自己驚乜嘢啦？有乜嘢會將自己擺咗落去有呢個損失嘅情況啦？咁啊點樣去避免呢個情況咧？或者尋求一個另外嘅解決方法啦？冇辦法啦，因為我都唔想提得太過深入啊，費事我自己都有危險啊！咁即係操縱人心咧，係好多人想做嘅事嘅，因為當其他人喺呢個恐懼嘅時候，或者即係接收資訊唔齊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好容易被誤導啊！做好多人哋想做嘅事，咁實際係點咧？即係喺而家我哋即係香港呢個疫情啦，咁啊好似我好危險咁啦。Covid 咧有3種有2個 variation 噶嘛，有原版，有呢個 Delta， 有 Omicron 噶嘛。呢3種咧其實係嗰個性質咧就完全唔同嘅。咁我哋係咪永遠只係用一種方法嚟到去應對咧？咁另外嘅就係即係可能大家睇到啲數字好似好得人驚啊！每日幾多人確診，幾多人確診咁但係如果你有留意外地嘅數字，喂人哋每日幾萬個確診，或者甚至10幾萬個確診，咁人哋嗰個其他國家係咪啲人係咪死晒咧？係咪屍橫遍野咧？咁喺嗰啲確診人士裏邊，到底有幾多人係好得翻咧？幾多人係真係死咗咧？嗰個 percentage 幾多啊？咁呢啲咧你就應該去自己揾個答案。我唔會俾答案你嘅，因為係你相信乜嘢，而唔係你聽我講相信乜嘢啊！即係我自己咧就好唔中意恐怖統治嘅咁啊！即係你唔做啲乜嘢咧，你就會損失啲乜嘢；你唔做啲乜嘢咧，就損失啲乜嘢。呢個咧絕對係一個恐怖統治嚟嘅。咁但係喂，香港啊，個個都係受過教育嘅人士，有腦筋諗㗎啦。咁唔會話即係人哋講乜你就信乜嘢係嘛？咁自己都識得揾資料識得去做判斷㗎嘛。咁到底邊啲嘢應該驚，邊啲嘢唔應該驚？咁邊啲嘢應該做，邊啲嘢唔應該做咧？我相信咧我嘅讀者都有自己嘅判斷嘅。好，就係咁多啦。我都唔希望再拍呢一類型嘅即係涉及心理學嗰啲嘢啦。咁我諗我都講得太多㗎啦。咁但係希望咧，我都希望我嗰啲 viewer 咧，即係保持住一個平常心，保持鎮定。唔好話太過恐懼啦，即係有啲即係唔好有太多莫名嘅恐懼啦。因為有好多嘢咧你做咗嘅話咧係翻唔到轉頭嘅。
飲咗毒酒，你都或者可以嘔翻出嚟。咁但係有啲嘢咧係翻唔到轉頭嘅。咁所以啦，記住保持一個平常心，咁啊唔好俾呢個恐懼咧，亦都令到自己做好多唔理性嘅事，亦都咧唔好俾人哋故意挑起嘅恐懼咧，而去做咗啲傻事。好啦，咁我要講嘅嘢就係咁多，各位加油，拜拜。